玩呢隻 game 就係喺 Blocks IO game 裏邊有個咩一隻槍戰game 喪屍嚟嘅，我就帶我個朋友一齊玩，佢係推薦我玩呢隻 game 嘅朋友嚟嘅。好啦，Hugo 我哋開始啦，嚟 Let's go。嗱，唔好講嗰啲嘢就得㗎啦。OK， 好嚟 OK。我哋同埋加上我哋咧，呢個係困難模式嚟嘅，會出現更加難，會更加難咯。Oh my god！我死咗啦！Thank you。好咁繼續。Let's go。嗱，我唔知嗰個好幼嘅嗰個嘢咧喺邊，嗰隻怪喺邊？肥，我都好卡。大家唔好死，大哥唔好死，大家唔好死，大嘅好，冇死。唔緊要。你過嚟呢個石頭度啊！我唔想住先。Oh my god！ 困難模式真係好鬼難啊！不過你喺邊？嗱，你上嗰度，唔好喐。得。好，Hugo 佢已經復活咗啦。咩？係啊，你可以叫我 man 嘅，喺 Roblox 我都係叫 man 嘅，不過我而家換咗女裝啫。OK， 好，我哋繼續啦。OK，Oh my god！ 你死咗啦！哇！你上嚟最高嗰個位啊 ，Hugo。OK 得一齊冇血。OK，Hugo 又復活啦。其實我哋我都好卡。點解我射唔到個角度嘅？嚟啊，繼續啦，死晒啦，死掉啦。得未安全，仲有一隻哥林。得。Oh my god！ 小心！你死咗啦！我就快死噶咯 ！damn！ 你想去？不過你講中文啦，好冇啊？你講廣東話好冇啊？嚟邊啊你？我都好卡，嚟啦，繼續啦。My God！ Frick！ Oh my god！ 你幫我射佢啊！幫我引走佢。Holy bro！ 你死咗佢上嚟啦！你射住佢先啦。Oh my god bro 你，我死咗啦！靠你啦 Hugo 靠你啦。OK， 你下面仲有隻嘢喎。下面仲有隻僵屍啊，小心！唔係，下面仲有隻。好。
Thank you。你喺後面打啦。呢個咧睇落去好似好低，好似好廢咁樣，其實佢係好高傷害嘅。唔知係咪高過 AK-47咧？睇下先。Bro， 你做乜掉我？OK 係 AK-47強啲嘅。其實我同即係 Hugo 佢都有玩過呢隻 game，所以我係升級咗啲武器嘅。OK 得，遲啲就得㗎啦。嚟，我反正都靠我呢個人啲喪屍啦。我死咗啦！我就快死。衝啊！咩都唔理啊！衝啊！Oh my god！ 我哋輸咗啦！好啦，大家再見啦！我哋輸咗。OK， 我係唔記得咗之前係我唔記得咗講。如果我一輸嘅話咧，我就唔拍啦。好，再見大家，拜拜。